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咧我一個新嘅 listing 嘅位置咧就係 Richmond 嘅 Avanti 嘅 Avanti 呢度啊，簡直係可以話係 staycation 啦，或者係自住嘅一流之選。點解咁講咧？一望出去出面咧就係 Yohan， 邊咧就係 Aberdeen 啦 ，Epsom Station 啱啱2個月前左右先至起好咗，又係喺呢度啦。咁啊側邊亦都有糖尿病廣場，好多珍珠奶茶嗰度，同埋咧就係置地廣場，咁方便啊！喺呢一個位置，基本上咧足不出戶啊，你都可以滿足晒你生活上所有嘅要求。加上平時想做下 gym 啊 relax 下，或者係浸下浴游下水啊，我自己都想體驗一下，究竟啊住喺 Avanti 呢度係咪真係可以好似我咁樣講，有一種 staycation 嘅感覺咧？而家我哋一齊 find out好唔好？5樓咧就係 poolside lounge rooftop deck 喺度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上去5樓度睇睇啦。出面咧對住係一個坡喺度啦，咁啊喺側邊咧亦都係有一啲沙灘凳啦。你想象一下，如果夏天又話幾寫意嚇，跟住之後入到嚟咧，可以同3、5知己坐喺度睇下電視、睇下球賽、傾下偈咁。口渴啦，又可以喺度一個吧台嗰度咧整翻杯 Margarita， 咁你都覺得幾讚嘅係咪先？去到我哋嘅廚房位置啦。我哋有雙雪櫃喺度，仲可以係分開咁擺。咁其實咧，如果睇樓睇得多，一般咧2房嘅單位咧，都係標配可能30吋嘅雪櫃嘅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想揾一個雙雪櫃嘅單位咧，其實真係可遇不可求。可能之後有機會會攞嚟收租嘅話咧，如果係講緊呢棟樓啊，其他嘅2房2次單位咧，大約係講緊咧係3200蚊一個月左右嘅。咁啊嗰個嘅租金咧都幾唔錯嘅。